三座動力天鵝夢社區計劃動機意圖，紀念母親一生對子女無私嘅奉獻，對所有母性同埋女性尊重同埋關懷。第二係善用網絡信號迴路電波，改善情緒病、憂鬱病同埋各種惡病問題。第三，爭取創造香港基層社區女性人群生活社區結合網絡社區新興嘅民生發展出路，淘汰舊式嘅基層社區制度，爭取創立香港基層社區新制度，協助穩定香港基層社會。以上就是三座動力天鵝夢社區計劃嘅動機。Hello， 大家好，獅子頭，今日咧同大家講解下網絡 K 歌嘅來自星卡啊，咁喺香港叫做山卡啊。咁山卡咧都有分呢一啲就可以網絡 K 歌啦，但係有啲咧就只係玩遊戲啊、聽聲啊，就 K 唔到歌噶吓。咁咧呢度咧有一啲我手上咧就係一啲比較市面上嘅一啲經典嘅一啲來自嘅星卡啊。咁呢啲咧有啲好長嘅歷史噶啦吓，呢啲星卡吓好多而家已經停產咗噶啦吓。咁又好啦，咁咧就首先同大家講下啦啊。咁譬如呢啲來自嘅星卡咧，玩網絡 K 歌咧有咩好處咧？咁按照即係一個理論嚟講啊吓，如果用呢啲內置聲卡嚟玩網絡 K 歌咧，佢個電即係嗰個穩定性係比外置聲卡嘅好嘅，喺理論上啊，因為咧佢就係插喺個電腦嘅主板入邊咁咧佢就插落嗰個PCI 嘅槽啊，咁呢度有個槽咧。咁就插落去呢個電腦嘅主板裏邊嘅。咁一般咧，我哋安裝內置聲卡咧就係咁啦。打開個電腦機箱咁呢個就係個主板咁我就攞嚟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插個內置聲卡嘅槽咁又插嗰個就係 PCI 槽咁佢而家咧呢啲以前嘅版本咧都係插 PCI 槽嘅咁而家咧好多一啲聲卡咧 K 歌嘅聲卡咧，佢就 PCIe 槽咁就插喺呢啲細嘅 PCIe 槽插落去咁樣。咁就安裝完成，咁就佢有螺絲個機箱嗰度有螺絲咧，咁鎖實佢咁咧就側邊呢啲就係佢有指示咧，就俾大家睇咧，插喺邊啲位啦譬如呢個就係咪個位呢啲就細孔嘅細孔嘅一啲插位呢啲插咪個位插嘅 headphone 嗰啲 headphone 個位插啲音箱插其他嘅呢度就有晒啲唔同嘅一啲插孔喺度咁正話講啦咁即係網絡 K 歌咧玩網絡 K 歌咧，如果係想穩定少少嘅，咁就用內置聲卡啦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玩內置聲卡咧，你需要係有一啲對電腦嘅基本認識就比較好如果你係一個電腦白痴咧，咁你玩內置聲卡咧，你就有排煩咁就需要即係經過一段時間啦嚟學習呢啲聲卡嘅安裝點樣關聯等等
咁咧如果因為咧聲卡啲電器咧一通咗電咧，一般情況下咧都會產生氧化咁氧化咧，咁就導致咧呢啲聲卡咧同呢啲插槽嘅位咧，就可能有啲接觸唔好嘅情況咁一般我哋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咧？咁呢個就係一啲個人嘅經驗啦，分享俾大家啦譬如都係呢啲插槽位氧化呢啲即係呢啲金屬位咧你一段時間唔用咧，個部電腦閂咗咧，咁咧就會氧化喎。啲電器一通咗電咧，你唔用咧，擺得耐咧就會壞即係唔通電咁樣咁我哋點解決佢咧？咁一種比較原始嘅方式咁我哋就將呢一個聲卡咧喺個插槽嗰度咧拔出拔入，即係插入去，跟住掹翻出嚟，插入去掹翻出嚟咁樣。呢個係第一種嘅簡單做法。第二種簡單做法咧就係攞啲擦膠攞啲擦膠咧，咁咧就擦嗰個金屬位將佢咁樣擦一擦佢將嗰啲氧化咗嗰啲部分咧擦甩嗰個表面攞個擦膠擦一擦佢，或者咧就係用一啲紙巾啦夾實佢咁樣就捽佢捽嗰啲呢個金屬位嗰啲紙巾咁你捽完咧係發覺會有啲黑色嘅嘢嘅，嗰啲就係嗰啲氧化咗個表面嗰啲嘢嚟嘅咁我攞張紙巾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捽佢呢個就係簡單啲嘅方式啦。咁應該我再講比較複雜少少嘅就咁樣將佢嗰張紙巾咧接實咗，捻實佢因為佢兩邊都係呢啲金屬位嚟嘅兩邊啲金屬位嚟嘅，我哋就捻實佢係咁捽兩邊都捽，咁你可以捽一邊先跟住再捽第二邊咁我哋捽完咧係見到呢啲咧有啲黑色嘅嘢喺度，有少少黑色嘅咁呢張我比較乾淨啲之前我擦過嚟咁將佢捽咁仲有一個方式咧就係省銅膏啦咁攞啲省銅膏啦咁就一支棉花棒啦，一省銅膏棉花棒啦，咁將佢搽咗喺呢啲呢個聲卡嘅金屬位將佢擦咗落去，輕輕即係薄薄地一片咁樣擦咗咁前後咁樣擦咗佢呢個我個人嘅做法呢個我個人嘅做法咁擦咗佢，咁過幾分鐘咧就攞一支棉花攞個棉花啦，或者攞紙巾啦，捽甩嗰啲表面嗰啲白色嗰啲喺嗰個咁樣捽甩佢。我個方式就係咁樣解決呢啲譬如啲聲卡耐咗個氧化嘅情況咁插翻落去，安裝翻落去嗰個 PCI 槽啦咁又上翻啲側邊嘅螺絲同埋插翻好啲咪就 OK 噶啦咁通常咧一般都係內置聲卡咧，一般都係呢個問題啦，就係嗰個 PCI 槽咧同嗰個聲卡咧接觸唔好咁一般我哋就插幾次啦即係插入去掹出嚟，插入去掹出嚟就可能會解決到你嘅即係嗰個聲卡嘅問題。大家好咁呢一節咧就同大家講下外置聲卡咁咧喺市面嗰度咧，其實都好多一啲外置聲卡噶咁咧就個人咧就好中意咧就揾一啲咧
比較價錢實惠嘅一啲外置聲卡咧嚟試嚟玩嘅嚇。咁之前咧所講嘅內置聲卡咧，咁佢就需要有一個大嘅機箱啦嚇，即係一個大嘅電腦機箱啦，先可以裝到內置聲卡嚇。咁呢個就係內置聲卡嘅一個毛病啊嚇。咁知道香港咧，即係個地方好矜貴嘅啊。咁你擺套電腦或者擺個 mon 咧咁好牙掟啊，好多香港嘅朋友嚇，因為我都知道香港嘅情況嚇。咁咧就個人咧就比較推薦大家咧可以試下用購買一啲咧外置嘅一啲聲卡啊嚇。咁佢好簡單嘅，咁一條 USB 線咁插連住個電腦個 notebook 或者係連住一啲比較細台啲嘅電腦咧，就可以玩到噶啦嚇。咁始終咧用手提電腦咧同座台電腦兩種電腦嚟玩網絡 K 歌咧，咁個人嘅經驗咧，始終係覺得大嘅電腦咧，座台電腦咧嗰個音質好啲嘅因為佢嗰個電源嘅穩定性咁你諗下一部手提電腦佢要將所有電腦嘅零件就真化係咪壓縮咁當你一有呢啲壓縮嘅情況就真化嘅情況咧，個性能咧就會爭啲噶啦咁呢個係自己個人經驗分享咁就喺香港呢個地方咧，咁冇辦法啦，咁可能用手提電腦玩咧，就可能咧就會比較慳地方啲咁同埋咧就冇咁阻掟啦。咁乜嘢都係針冇兩頭利嘅咁呢個就視乎即係你玩網絡 K 歌嘅考慮啦我想玩網絡 K 歌咧穩定啲咧，即係我就建議大家又或者試下用內置聲卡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冇乜所謂啦，我就玩下嘅啫咁樣咁我就建議你用外置聲卡咯咁呢度有啲外置聲卡啦，就好方便插條線咁插個耳筒，插個咪咁玩得啦Hello， 4字頭。咁咧呢一節咧就同大家講下玩網絡 K 歌嘅一啲耳筒啲 headphone 咁咧我哋一般玩網絡 K 歌咧嗰啲耳筒咧就係用監聽耳機唔係立體聲嘅咁我呢度咧有一般係睇到有兩節黑色咧，見唔見到？黑色嘅有兩節嘅咁咧你買嘅時候咧，你一定要同人講清楚，問清楚呢個係咪監聽耳機咁樣咁咧佢就有頭套式噶啦戴喺個頭度咁仲有而家啲即係嗰個插耳仔噶啦，插耳式嘅一啲小型嘅啲 headphone 咁咧一般以前玩咧就比較流行係戴呢一啲頭套式因為咧以前咧玩網絡 K 歌咧呢啲插耳式嘅呢啲耳機仔咧，嗰啲音質係好差嘅。但係而家咧即係經過咁多年嘅即係10幾年嘅一個改進啦你估唔到一個呢啲耳機仔咧嗰啲音質係好靚嘅仲靚過呢啲頭套式嘅咁呢啲頭套式嘅咧就有啲朋友又唔中意戴唔中意戴住啦咁樣咁咧同埋咧呢個頭套式嘅headphone 咧戴得耐咧係有啲人係會頭痛嘅戴住兩邊咁你就聽住音樂咁樣係咁轟有啲人係頭痛嘅咁而家咧就呢啲就方便啲啦咁同埋咧即係經過咗咁多年嘅改良即係我都意想不到
呢一啲比網絡 K 歌嘅耳塞仔咧，嗰啲音質係咁靚嘅嚇。咁我就其實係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呢啲耳塞仔嚇。咁呢啲視乎每個人嘅喜好啦嚇。咁佢有佢個好處，佢亦有佢個好處啊。因為呢啲你戴上頭嗰陣時咧，攞住一邊就戴上頭啦。啊，咁呢邊又要左搞右搞，阿支阿左咁條線棘咗，又要插翻佢，啊，又要塞落兩個耳仔度嚇。咁呢個咧，如果你攞嚟網絡 K 歌咧，戴住咧，咁就輕如無物嚇，就好舒服嘅嚇。咁呢個咧有啲人咧真係唔戴得頭套式耳機嚇，佢會頭痛啦嚇咁樣嚇。咁啊各有所長啊，咁啊視乎自己嘅中意啦。咁而家我就比較中意用呢一類插耳式嘅舒服啲嚇，好似輕如無物咁樣。Hello，呢一節咧同大家講下啲咪啊，網絡 K 歌個咪啦嚇。咁咪又分兩種啦，一種咧就係動圈咪啊，比較出邊啊卡拉 OK 啊，可能屋企啊唱嗰啲咧都係叫動圈咪啦嚇。另一種就係電容咪啦，咁電容咪咧就係需要48伏嘅一個電源嚟推動㗎嚇。咁咧兩種咪咧都有唔同嘅效果啦。咁先講電容咪啦，電容咪咧佢嘅收音係好大嘅，咁咧佢就需要一個比較安靜嘅環境啦。譬如我哋喺屋企玩網絡 K 歌咧，如果用電容咪咧，有一個弊處就係將屋企嘅雜音咧都收納咗入去網絡 K 歌裏邊啊。電容咪就係有呢個毛病，第一個毛病。第二個毛病咧就係話佢因為佢收音犀利啊，好多時啲雜音咧，我哋喺個耳筒裏邊咧係好嘈啊，係聽到哇收到啲雜音啊，同埋嗰個有時有啲電流聲啊會收到，係咁個耳仔比較唔舒服啦咁呢個。咁呢個動圈咪咧就比較簡單少少啦，玩網絡 K 歌咁就收音咧，如果你係調得好噶啦，即係你嗰個配合得好各方面一啲軟件或者一個聲卡咧比較好嘅，咁咧完全係唔會輸俾電容咪嘅咁電容咪我哋所睇睇落去好似比較專業啲咁啊，係嘛？比較專業啲咁樣但係咧，如果從喺屋企玩網絡 K 歌咧，即係個人係比較建議就係用翻動圈咪啦咁冇咁嘈啦。咁同埋咧電容咪同動圈咪咧，同唱一首歌咧都有兩種唔同嘅效果嘅，唔同嘅感覺嘅咁電容咪咧，你唱電容咪嗰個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你嘅聲音咧，完全係俾佢吸晒入去吸納晒入去咁就可能嗰隻歌咧就會好平平無奇咁樣嘅，即係大聲啲細聲啲咁樣。但係咧動圈咪你就唔同佢咧就係可以即係配合到嗰首歌嘅節奏嗰個高潮低潮嘅一啲情感唱出嚟嘅情感嘅感覺啦即係可能會有啲人係比較中意呢種感覺好似唱歌嘅感覺如果你唱一隻歌平平無奇嘅，都係咁嘅一路唱落好平穩嘅，好清晰嘅係，但係好清晰嘅，但係咧佢就冇咗嗰種即係講嘢嗰種即係抑揚頓挫嗰種高又低咁即係呢個我自己嘅感覺經驗咁我哋睇落嗰個電容咪好似好專業咁樣但係相反嚟講動圈咪有個動圈咪嘅好處同埋咧就比較適合香港嘅環境啦咁就譬如屋企有啲少少嘅雜聲咧，佢都收錄唔到即係我哋要比較近少少個嘴咧嚟收音嘅但係咧電容咪就唔係啦，佢真係可能將
你隔離啊、阿三姑啊、鬧交啊嗰啲聲音都收錄埋嘅啊，有時好誇張啊。如果你屋企咧係好安靜嘅啊，咁你玩嘅時候咧，可能啊街上嗰人講嘢你都收到嘅啊，因為以前我成日都試過，因為以前啊我住得比較低啊，喺二樓啊嚇，咁有時收下低啲車聲啊嗰啲汽車即係嗰啲車行過嘅聲音啊，巴士行過嘅聲音，咁嗰啲收埋落去啊，有時好激氣啊。所以我比較提倡大家玩網絡 K 歌咧，就用動圈咪啦嚇。咁啲動圈咪咧，即係喺嗰個經濟考慮咧，咁都係幾百蚊一支嚇。咁電容咪就比較貴啲啦嚇，拿起手都過千噶啦嚇。有啲咁喺10年前咧，嗰啲仲貴啊，即係喺10年前玩網絡 K 歌嗰啲仲貴，但係而家咧就平咗噶啦。但係平咗咧，玩得下嘅電容咪咧都要過千蚊一支噶啦，嗰啲就好普通噶啦，已經係啊。Hello，呢一節咧就同大家講下舊式嘅玩電容咪咧，玩網絡 K 歌咧，用電容咪咧係需要一個48伏嘅一個電源啦，即係呢個舊式嘅一種橋搭方式嚇。咁電容咪咧需要一條線咧接入呢個電源，再經過呢個電源咧48伏嘅電源咧，你經過呢條線咧就插入你嘅聲卡度啊。內置聲卡或者外置聲卡嚇，呢個係比較舊式嘅一個玩電容咪嘅一個方式啊。因為大家睇到啊，你又要接電搭房牛，呢度一條線，呢度一條線嚇，呢個係好麻煩嘅。咁而家我同大家講咧，呢一節咧就係講網絡 K 歌嘅補品啊，就係一啲迷你嘅調音台 mixer 啲迷你 mixer 啊。咁我攞開呢啲先啊，即係話俾大家睇嘅就係一種玩網絡 K 歌嘅一種舊式用電容咪嚇。咁而家咧玩咧好，我自己本身玩咧，我都係用呢啲迷你嘅 mixer 啊。咁咧佢就比較簡單啦。咁佢需要呢個調音台咧，就需要搭一條USB 嘅一個電源啊，插 USB 嘅電源就 OK 噶啦嚇。咁就呢度咧有個48伏嘅電源啦，就等於正話我哋睇到嗰嚿嘢啊，嗰嚿嘢細細嚿嗰嚿嘢啦，嗰個電源啦嚇。咁啊插咗落去，開咗呢個電源咧，就通過呢條蓮花插咧，呢個紅白蓮花插咧，就通過呢條線咧，就插入你嘅內置聲卡或者外置聲卡嚇。咁其實用呢啲 mixer 嚟做玩網絡 K 歌有咩好處咧？咁就分享一下啦。咁其實我哋見到咁多掣咧，好多時我哋睇到好似好煩咁樣。其實咧玩網絡 K 歌咧根本就大細聲、高音同低音啊，總輸出就夠噶啦啊。咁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分享一下第二啲玩法嚇。咁今日就我哋先講網絡 K 歌嚇，就比較簡單啦嚇。插咗呢部嘢，開咗呢個48伏電源就可以就插入你嘅聲卡裏邊嚇。咁而家我哋講呢個就係一個電容咪啊。咁我講翻動圈咪嚇。咁動圈咪咧仲簡單嚇。咁呢個動圈咪咧用咗呢啲調音台咧有咩好處咧？嗱，咁我咧就即係俾大家睇下啦。因為真係我發覺喺香港地區咧，好少朋友都唔知咩叫網絡 K 歌嚇。佢淨係攞住個手機咁樣一路唱，咁佢當咗網絡 K 歌嚇。如果玩網絡 K 歌咧，其實都係一個10幾年前嘅玩法嚟噶啦。
咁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咧動圈咪嘅玩法啦。咁如果我哋動圈咪咧用咗呢個調音台咧，有咩好處咧？咁佢就可以加大我哋呢個咪聲啦。如果我哋喺聲卡裏邊咧，將我哋個咪聲加大咧，可能就會有啲爆音啊，即係佢個咪聲扭到最大。咁同有啲情況咧，有啲聲卡咧，佢話筒嘅音量咧唔係咁大啊。咁我哋可以利用呢個網絡 K 歌嘅一個補品啦，聲卡同埋呢一個啦，咁咧就可以加強佢嘅咪聲啦，同埋嗰個高音啦，咁呢個總輸出啦，咁佢就插落去個聲卡又玩得噶啦，呢個就係比較近呢幾年嘅一個玩法啦，咁我都用呢個方式玩咗好耐噶啦，用一個調音台迷你嘅調音台嚟玩啦，咁同埋咧你用動圈咪咧，你 K 出嚟嗰啲歌咧，即係嗰啲音質係實少少嘅，實啲同埋大聲啲嘅。好啦，咁就呢一節講到呢度。咁咧呢一節咧仲同大家講下嗰啲防噴罩啦。咁我先講呢啲動圈咪啦，咁呢啲就好簡單啫，呢一款就好簡單，吸落去咁用得啦。咁有咩好處咧？咁可以洗啦，咁同埋咧，即係我哋點解要落呢啲棉咧，或者防噴罩咧？因為你 K 歌嘅時候咧，好多時咧要噴咪啊，噗噗噗，即係個口可能有時吸啖氣，唱呢個歌嗰陣時咧，可能嗰啲風啊，就噴咗落個咪度，就個咪就聽到噗噗噗噗咁嘅聲音啊，所以我哋就需要一啲防噴罩啦，咁呢個就係最原始嘅啦，咁呢一隻海綿款啦，咁呢一隻咧就咁樣用嘅，呢個就咁樣用嘅，佢將嗰條橡筋咧打叉佢，但係而家我冇打叉，就咁樣罩住佢嚟 K 嘅，見到咁樣咁嗰條橡筋咧就有唔同嘅，譬如呢啲動圈咪嘅，其實係應該將佢打交叉，即係打交叉喺中間入去嘅，咁我就為咗方便一陣間我試個電容咪嘅，我唔整嘅，大家明白就好啦，打交叉咁樣就當一個防噴罩咁樣咁佢中間裏邊有啲空間啦，等你即係嗰啲氣咧唔會噴到佢噗噗聲就咁樣呢隻就咁用。咁另外呢一隻咧就都係啦佢呢個已經打交叉噶啦，就喺中間咁樣塞入去，塞咗入去，跟住咧呢個咧就可以調校嘅，調校咁個距離咧即係大約咁多度啦，你唔好貼到。即係唔好貼到嗰個咪唔使嚟大約有個空間咁，一隻手指尾咁樣咁你就喺呢度 K 啦，咁就佢本身有個咪罩就防止啲塵各方面嘅，咁佢呢個咧就係防噴罩啦，咁一陣間我講咧佢有咩好有咩唔好咧咁咁佢有唔好嘅處，唔好處都有嘅幾個咁最後呢一個咧，我哋經常喺視頻見到噶啦好多人 K 歌嘅時候咧，都攞塊嘢黑面罩咁樣對住意思就係又係防噴嘅，但係咧，我覺得咧動圈咪咧就唔使用防噴罩，即係動圈咪咧就唔使用呢一種防噴罩，因為你睇唔到支咪喺邊度，一來咁呢三個嚟講俾我揀邊個咧？
咁我都係揀呢一個海綿咪啊，最簡單啦，就方便嘛。咁你人唱歌嗰時有口水啊嘛，咩噴咗落去就攞去洗下佢啊，攞啲嘢浸下佢啊，滴露啊咁浸下佢啊嘛，就搞掂。咁即係我點解講呢一隻咪咧？呢個防噴罩咧唔係咁好咧？咁你呢個防噴罩咧可以剝得落嚟，但係你咧洗咧就有一個問題啦，即係你清洗嗰陣時，因為佢呢啲咧係嗰啲不鏽鋼嗰啲鐵嚟嘅，一洗佢咧好多時候咧都會生鏽啊！呢個我發現咗好多個已經生咗鏽啦啊！但係你講即係方便咧，我都其實幾中意用呢個啊，即係問題就係佢就係一個裏邊係一個即係鐵嗰類啦，咁你攞去洗嗰陣時，佢就會生鏽啊！睇落去幾企理係咪啊？佢呢度好密嘅嗰啲，就等你嗰啲唱歌嗰陣時嗰啲氣咧唔會打落個咪度噗噗聲啊！好啦 ，OK， 我講完動圈咪啦，咪講電容咪啦。咁電容咪咧都係啦都係咁樣塞入去啦防止啲口水或者啲灰塵咧走入去咁我呢個咧就偏細咗就唔緊要，但係可以用到呢個咁啊。咁呢度 K 咁樣就呢個就清洗方便啦咁呢個咧就咁用啦好簡單嘅就呢個設計動圈咪咧就打交叉嗰度橡筋，咁電容咪就唔使打交叉啦，直接拖入去直接拖入去整好佢咁你就 K 得噶啦主要係唱歌嗰時咧就唔好噴落去，就咁樣佢有個空間中間有個空間又唔容易爆咪啦，咁樣擋住佢。咁呢個都可以洗呢個都可以清洗，因為佢後邊呢啲都係海綿嚟嘅後邊呢度呢啲係海綿嚟嘅就防止爆咪啦呢個雙重保護添啦，出邊呢度一個海綿咁呢個都 OK 嘅咁另外一個就係你好多時啦就咁樣將個咪咁樣懟喺後邊防噴咁呢個咧就可以清洗啦，呢隻又可以清洗啦。但係清洗嗰時咧就唔好洗到嗰啲螺絲唔可以成個浸入去，因為佢有啲鐵喺度咧，你濕咗水始終會生鏽嘅。咁同埋咧，佢呢邊咧就係好似嗰個夾咁方便你點樣去擋住個咪咁樣咁你洗嗰陣時咧就攞個花灑肥佢整啲嘢落去洗一洗佢咁樣咁倒住咁嘅俾佢乾啦就唔好掂到啲螺絲，唔好掂到啲鐵位。洗嗰陣時就小心啲咁再重複一次，呢個洗咧就好容易生鏽我真係試過。咁呢兩個咧我就覺得係比較實際啲啦，越簡單，因為佢全部都係膠冇鐵喺度咁你洗嗰陣時咧就方便啲啦咁有時咧譬如你自己 K 歌咧就唔緊要啦咁但係你都要洗有時噴啲口水落去臭啊嘛，咁咪係咪啲海綿吸咗啲口水會臭啊嘛。但係譬如你有好多朋友嚟 K 歌嗰時候咧即係好多朋友嚟玩好多人嚟玩嗰時候咧，咁其實我可以建議你用呢種咁你唱完嗰時咧攞啲火酒或者攞個棉花球擦一擦佢，唱完嗰時譬如你啲朋友唱完咁擦一擦佢咁呢個幾好啦咁或者用啲一次性如果朋友多嘅嚟一人唱嗰時自己攞翻自己個海綿OK 呢節咁講到呢度。好，呢一節咧同大家講下啲咪線咁咧一般咧好多時譬如我哋買啲聲卡或者係買一啲咪翻嚟咧，咁佢配一啲咧好渣嘅線俾我哋嘅。咁呢啲線咧，我一般我都唔用，掉晒噶啦就好似呢一類咁樣根本就我用一排個氧化就唔得噶啦
咁我哋就需要另外一啲自己配一啲線啦，譬如啲接嗰啲 mixer 嗰啲線啊，咁樣買啲好少少嘅啦，咁呢啲線咧都係自己訂做嘅嚇。咁呢其實咁佢有咩好處咧？咁佢係有啲咧個靈敏度高啲啦，即係嗰個速度啊，即係線個速度嗰啲就太專業，我又唔識講啊。咁呢啲係即係玩咗咁多年嘅一啲經驗啦咁咧，我哋好多時咧，咁而家嗰啲玩網絡 K 歌啲線咧，需要呢啲去磁嘅呢啲圈即係好似呢啲咁就將佢嗰啲靜電嗰啲磁咧就減少啦呢啲咁你 K 歌嗰陣時咧，嗰啲音質咪清啲咯。因為咧你玩電腦嗰陣時咧，咁電腦咧可能產生一啲靜電各方面咧，咁會滴滴聲啊嘛，咁滴滴聲好難受噶嘛，係咪？咁同埋咧呢啲線咧係防干擾啊，譬如啲手機啲電波譬如我以前嗰啲線咧，嗰條線擺喺度咧，個手機擺喺側邊咧，佢會影響到個條線嘅，有雜音嘅咁呢啲線咧就係即係減少一啲干擾啦，電波干擾啦咁就一頭一尾都有嘅咁我另外呢一條咧，你睇嗰個粗度，等於幾條嘅咁我呢條咧就係個咪線嚟嘅，我自己訂製翻嚟嘅咁佢出邊又係有一個抗干擾啦呢一陣嘢就係抗干擾啦咁咧，當你 K 歌嘅時候咧，嗰啲靜電雜音少啲啦咁網絡 K 歌咧就係其實每一樣嘢咧都係有關聯嘅譬如啲線K 歌嘅線接駁嘅一啲線同埋我哋一啲轉換頭因為我哋呢啲轉換頭咧翻嚟咧，好多時咧嗰啲咪嗰啲 headphone 嗰啲 headphone 或者係咪咧都係細頭嘅，有啲嗰啲 headphone 都係細頭，咁我哋就需要用呢啲轉換頭啦，去轉咗去為一個大頭啦咁有啲聲卡咧，佢係有大頭有細頭嘅咁一般市面上高嗰啲都係細頭嚟嘅，大頭嗰啲咧就比較少但係都有嘅咁呢一節咧就係講線咧，其實係對網絡 K 歌咧都係好重要嘅因為佢如果你啲線唔好咧，你用一段時間咧，佢就會接觸不良滴滴答答好多電流聲好多雜音咁呢條線咧，我即係好多年噶啦，玩咗到而家都係冇乜雜音攞條線玩咁嗰啲雜音咧，一般咧我哋戴咗 headphone 之後咧，就會聽到呢啲雜音但係錄咗出嚟咧，因為有音樂嘅襯托啦，咁同埋咧有人聲嘅襯托啦，啲雜音咧錄出嚟可能聽唔到，但係我哋自己 K 歌嘅時候咧，我哋係好清楚清楚聽到呢啲雜音㗎所以我哋 K 歌嘅時候咧，線係好緊要嘅。Hello，呢一節咧同大家講下咪架咪嘅支架啦。咁網絡 K 歌咧，其實咧最大嘅即係我哋所講嘅網絡 K 歌嘅時候咧，佢有你自己錄音啦，咁同埋咧又可以去啲直播平台可以同唔同地方嘅一啲朋友網友咁一齊可以每晚 K 下歌飲下酒咁樣嘅咁網絡 K 歌玩網絡 K 歌咧，最大嘅一個禁忌咧就係爆咪啦，同埋你嘅喐個咪嘅時候咧，嗰條線咧會產生一啲好大聲嘅噼哩啪啦嘅聲音呢個係一個玩網絡 K 歌最大嘅禁忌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就需要用一支架嚟固定支咪，
咁我哋 K 歌嘅時候咧，一般我哋隻手咧都唔掂支咪嘅，因為我掂支咪咧，我哋人體有靜電啦，咁會產生一啲電流聲啦，咁同埋咧，你可能隻手攞住支咪嘅時候咧，嗰支咪嗰個嗰條線同嗰支咪咧，呢個位咧可能有啲虛位嘅，你就會喐到佢，就會產生正話所講嘅一種電流嘅爆炸聲啊，係好刺耳嘅，啪啪啪咁樣嘅，所以一般玩網絡 K 歌咧，我哋隻手咧係唔揸咪嘅，唔會好似平時我哋卡拉 OK 咁樣揸住支咪喺度 K 嘅，一般都係有個咪架或者個咪座咧嚟固定咗支咪，就唔掂佢噶啦，隻手完全係唔掂咪架，唔掂呢啲，只可以掂呢啲塑膠嘅位置，即係膠嘅位置鐵嘅位置我哋係唔掂佢嘅，因為你一掂佢咧，我哋人體有靜電嘅。咁你一接觸同個電腦產生嘅靜電咧，就會滴滴聲，或者係一種好勁嘅爆咪聲啦，即係你虛位啊，嗰條線係唔喐嘅，因為嗰條線一喐咧一揈咧，佢呢啲咪嘅呢啲三叉位咧，就會同嗰條線咧就會有啲產生虛位啦，產生正話所講嘅呢網絡嘅一啲爆炸聲，噗噗噗好響嘅，所以呢個係。玩網絡 K 歌咧就需要一啲支架、啲咪架咁佢個活動性能係好高嘅咁我呢支咪都係喐嗰陣時咧，我支咪一喐嗰陣時咧就會噗噗聲嘅收晒嗰啲聲音嘅所以我哋記得玩網絡 K 歌嘅時候咧係有一個固定嘅一個工具啦。俾佢唔好喐，同埋隻手唔好掂支咪，同埋唔好掂個咪架，盡量掂一啲塑膠嘅位置，唔好掂啲鐵位Hello， 咁呢一節咧就同大家講下我哋玩網絡 K 歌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啲靜音鼠標撳掣嗰陣時咧就冇噼噼啪啪咁嘅聲音因為有啲鼠標咧，嗰個撳嗰陣時咧個聲音好大聲嘅同埋嗰啲 keyboard 啲鍵盤又係好大聲嘅打字咁樣咁同埋咧有啲鼠標咧佢就可以連埋手寫板啦咁呢一個又係又可以做鼠標啦，又可以手寫板啦。點解我哋要手寫板咧？咁好多時咧，我哋需要喺啲軟件裏邊咧揾歌咁香港咧，我就發現咧，好多人係唔識打字嘅，玩電腦咁好多時都用手寫板嘅咁樣咁你就可以揾一啲手寫板嘅鼠標啦。咁喺上高揾咩歌手咁樣喺度寫就方便啦咁同埋記得靜音鼠標OK， 呢節講完。歡迎香港不同社區聯盟、三座動力天鵝夢社區計劃、香港基層社區婦女民生發展出路合作站。